19324做咩嚟？坚尼地城的列车即将到达，请先让车上的乘客下车。The train to Kennedy Town is arriving. Please let passengers exit first. 請小心列車與月台間之空隙。請小心列車與月台之間的空隙。Please mind the gap between the train and the platform. 有燈啊！21 193係就係。坐下。照坐，香港冇一條法例話唔可以坐關內座㗎嘛。我驚你俾人控啫。唔驚啦，我唔介意。除非有老人家喎。我冇坐，驚咩驚？其實咧，嗰啲凳都一樣嘅，只不過係叫我哋留位啫嘛。而家大把位唔使留。巴士大過㗎。我唔介意，我理得佢哋點樣審我啊！我冇做錯嘢啊！冇人話我唔可以坐翻去做喎，佢哋自己喺度發神經諗出嚟，咁我理佢哋做咩啊？即係算啦，如果有老人家嘅話，有冇呢啲都讓得㗎啦，係嘛？嗰度門有條巴喺度，我見唔見到啊？呢個位有條巴喺度，你見唔見到啊？之前 Facebook 見到都有193。而家嚟已經遲啦，斬咗好多 M 啦，而家已經。3點啦，唔緊要，我哋大把時間。今日可以食埋晚飯添。之前 MLR 嘅時候未有手機，而家搭 M train 有手機一定會影。係拍得幾多得幾多，之後再嚟多次，因為今日唔係出晒噶嘛。好似253、202嗰啲雖然錄過，但係我仲想錄。